Hello，大家好啊！歡迎咧大家收睇 Imperial Dragon 英國睇樓台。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好詳細咁樣講解 Milton Keynes 啦，同埋咧亦都會帶大家咧睇一個好受香港人歡迎嘅 house 嘅 development， 就係叫做 MK8 White House Park。而家咧首先帶大家睇一睇 Milton Keynes 完善嘅配套設施。大家可以見到咧喺畫面上咧就係 Milton Keynes 嘅地圖啦。咁 Milton Keynes 嘅市中心係喺邊度呢？咁其實呢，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啦。而呢度呢，就係 Milton Keynes Central 嘅火車站。咁其實呢，好多朋友呢都選擇喺 Milton Keynes 呢一度生活嘅主要原因呢，就係因為呢一個火車站呢係出倫敦係非常之方便嘅。講緊呢，最快呢33分鐘你就可以呢出到去倫敦松溫 Euston 啦。好，咁呢，其實呢，喺呢一個嘅火車站隔離呢一度呢，就係 Milton Keynes 裏邊最大嘅一個商場，咁呢，就係叫做 Centre MK 嘅。佢個 size 呢係會類似香港嘅沙田嘅新城市廣場咁大咯。咁裏邊呢，你就可以揾到好多嘅商店啦。咁比如話係有 Primark、Mark and Spencer、Zara 等等嘅。咁同埋呢，亦都會有好多嘅餐廳同埋食肆嘅。咁最出名嘅一個餐廳呢，其實大概呢就係位於呢一度嘅，咁就叫做大班樓。咁呢間大班樓呢，佢唔單止味道好好食，佢呢仲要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呢，都吸引咗好多呢喺 Milton Keynes 居住嘅華人呢去到呢一度食飯啦。好啦，咁喺呢一個 Centre MK 嘅隔離呢，大家可以見到呢就會有一個叫做 Snow Zone 嘅地方。呢一度呢，就係一個室內嘅滑雪場嚟嘅。咁呢度除咗有室內滑雪場之外呢，仲會有一個呢就係遊戲機中心啦，同埋呢就係有得打保齡球嘅喎。另外呢，仲有一個戲院添。好啦，咁啱先咧就同大家咧講解咗咧喺 Milton Keynes 嘅一啲商場啊，同埋一啲室內嘅設施啦。咁其實咧喺 Milton Keynes 咧，佢嘅綠化咧都係咧做得非常之好嘅。好啦，咁我哋繼續睇住呢幅地圖咧。咁喺 Centre MK 隔離咧，其實咧你已經係可以揾到咧 Milton Keynes 嘅中央公園啦。咁就係叫做 Campbell Park 嘅。咁呢個 Campbell Park 咧就有少少類似係香港嘅維園咁樣嘅概念咯。好啦，咁喺呢個 Campbell Park 隔離呢，就有啲呢更加呢好受小朋友喜愛嘅地方啊。咁比如話呢，就係有呢一個嘅 Theme Park 啦。咁呢個 Theme Park 呢裏邊呢，你係可以揾到比如話係唔同嘅各種各樣嘅機動遊戲啦，比如話係過山車、旋轉木馬、激流等等嘅呢一啲活動嘅喎。好啦，咁喺呢一個 Theme Park 嘅下邊呢，仲有一個 Dinosaur and Farm Park 㗎，亦都係一個好適合小朋友玩嘅地方。咁喺度呢，就會有好多嘅唔同種類嘅恐龍呢，可以俾小朋友去到發掘到嘅喎。咁啊，都係一個幾有趣嘅地方咯。咁除咗咧有呢兩個 theme park 之外咧，咁其實喺呢兩個 theme park 隔離咧，就會有一個咧係 Milton Keynes 咧最受歡迎嘅一個湖啊，就叫做 Whillan Lake 啦。咁喺呢個 lake 上邊咧，其實咧你係可以，特別而家係夏天啊嘛，咁你就可以玩到好多嘅一啲水上活動啦。嗱，比如可以睇一睇呢幅圖啊，咁可以玩獨木舟啦。咁如果係一家大細咧，就可以租一架咧呢啲腳踏船咧，咁喺上邊即係可以玩半日都得啦。係啦，咁除咗係頭先講嘅呢一啲公園之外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啱先咧先發現咧，原來喺 Milton Keynes 咧呢一個位置咧就會有一個 Woburn Safari Park 嘅喎。咁就係一個野生動物園嚟嘅，又係一個咧好啱小朋友去玩嘅地方。咁咧你可以咧一路揸車入去咧，你就可以見到呢啲咁嘅動物啦。咁比如話係有馬騮啊、長頸鹿啊、斑馬啊、大笨象啊、犀牛啊、老虎啊，甚至連澳洲嚟嘅袋鼠你都可以喺呢一度揾到咯。咁又係咧一個咧假日嘅好去處啊！
咁啱先咧就帶大家咧睇咗咧唔同嘅公園啦、theme park 啦，同埋野生動物園啦。咁其實喺 MK 咧仲會有兩個咧好大型嘅 retail park 嘅喎。咁首先咧就係呢一邊呢個 retail park 啦。咁佢個名咧就係叫做 M1 Shopping Park 嘅。咁喺呢個 shopping park 裏邊咧，你可以揾到 IKEA 啦、Asda Superstore 啦。如果你係中意睇一啲球賽嘅話咧，你又可以去呢個 Stadium MK 啦。咁呢邊仲會有一個咧電影院添嘅喎，同埋咧成個 MK 最大嗰一間中超和興超市咧，都係喺呢一邊嘅嚇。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嗱就係呢間好興和興嘅中超啦。咁如果你係平時都係中意自己煮嘢食嘅話咧，又想煮翻一啲中式嘅或者係亞洲嘅嘢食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喺呢一度咧採購一啲食物啦。除咗呢一個 retail park 之外咧，咁我哋咧往東北面行咧，咁喺呢一度咧就係一個 Kingston Centre 啦。咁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個而家咧好 hit 嘅，大家都好中意去買嘢嘅 Costco 啦、Costco Wholesale 啦，同埋咧呢邊咧亦都係會有一個 Tesco Extra 嘅喎。好啦，咁講咗咧咁多關於 Milton Keynes 嘅配套設施咧，咁而家咧就去翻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嘅就係 MK8 嘅 White House Park 啦。咁佢個位置咧就係喺呢一度嘅，而佢咧其實咧個交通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喎。我哋可以睇下咧，其實我哋由 Milton Keynes 我哋呢個屋苑啦 ，MK8 呢個 White House Park 嘅屋苑咧，我哋揸車去 Milton Keynes Central 火車站咧，講緊咧最快係只需要7分鐘嘅啫。而如果我哋係有啲朋友可能未必係中意揸車啊咁樣嘅情況下咧，其實咧你亦都係可以坐巴士。咁咧就可以坐呢部 X6 啦，就11分鐘咧就可以出到去 Milton Keynes Central 嘅火車站㗎啦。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方便嘅，因為你講緊嗱，你出去 Milton Keynes Central Station 就11分鐘啦，再加上你最快係坐火車33分鐘咧，咁你1個鐘之內咧就已經可以出到去 Zone 1 Euston 㗎啦。咁啊其實已經係相當之方便㗎啦。至於你話如果我係想去頭先我哋講嗰個商場嘅話，咁你講緊咧坐呢個 X6 咧，加埋行路嘅時間都係21分鐘，你就可以出到去呢一個商場㗎啦。好啦，咁除咗交通係好吸引之外咧，其實咧呢一度嘅校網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嗱，咁我哋講翻啦，我哋個屋苑嘅位置 White House Park 就喺呢一度啦。其實咧，我哋行路咧大概10零分鐘，喺呢個位置咧就已經有一間中學㗎咯喎，就叫做 Wakeling Academy 嘅。咁呢一間學校咧，佢個Ofsted 嘅評級咧係有 Outstanding 嘅喎。另外啦，如果我哋係要小朋友係細啲嘅，要讀小學嘅話咧，咁亦都咧行10零分鐘咧就會有一間小學，咁就叫做 White House Primary School 嘅。咁而呢一間學校咧，佢嗰個 Ofsted 嘅 rating 咧就係 good 嘅。好啦，咁就同大家再介紹多一間學校小學啦。咁我哋咧係往翻東北面呢邊行啦，咁大概都係行10幾分鐘咧，就可以去到一間叫做 Two Mile Ash 嘅學校。咁佢係分別有 preschool 啦，同埋係有小學嘅。咁呢間學校咧個 rating 咧就會係 outstanding 啦。咁所以咧，其實呢邊咧個校網咧，你無論小學定係中學咧，都會有 outstanding 嘅選擇咯。咁啊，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唔錯噶啦。啱啱咧就同大家講解咗 Milton Keynes 完善嘅配套設施啦，亦都帶大家咧睇咗 MK8 嘅交通同埋佢附近嘅學校。咁而家咧，我哋就嚟睇一睇呢一個項目 White House Park 嘅屋型同埋示範屋啦。咁大家咧可以見到咧喺畫面上邊嘅咧就係 White House Park 而家呢一期咧嘅 Master Plan 啦。咁呢一期一共咧係有提供145間 houses 嘅。而家咧呢一期仲剩翻少量嘅2房同埋3房嘅 houses。好啦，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咧去參觀一下咧而家正喺度發售緊嘅屋型啦。
而家咧就即刻帶大家咧睇一個2房嘅 house， 咁呢一間咧就係 Plot 124啦，佢個室內面積咧係有685尺嘅，而個售價咧就係355000鎊，預計完工嘅時間咧就係今年嘅6至7月，咁即係咧都差唔多咧就係落成噶啦。而如果咧你係打算買呢間 house 嚟到係 for 出租嘅話咧，咁佢個租金咧每個月預計咧係會有1500鎊嘅，而佢個租金回報率咧就係5.1%。好啦，咁而家咧就帶大家睇下呢一個 Plot 124咧喺 Master Plan 嘅位置啦，咁就係呢一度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個淺綠色嘅部分咧就係佢個花園。佢個朝向呢個花園就係向東南嘅，而喺屋嘅前面啦，呢個位置呢，其實呢係會有2個車位可以俾你泊嘅。好啦，咁而家呢睇完 Master Plan 之後呢，就帶大家睇一睇個示範單位啦。而家呢就嚟到呢一間2房嘅 show house 啦。好，咁首先入到嚟呢，我哋嘅右手邊就係一個廚房，咁係一個緊廚嚟嘅。而廚房嘅對面呢，就係我哋嘅客廁啦，都係有窗嘅喎。跟住呢，我哋向前行呢，就係個客廳嘅位置啦。客廳嘅位置呢，都係非常之四正啦，四四方方咁樣。而呢棟門呢，就可以通到去我哋個後花園啦。跟住呢，我哋就想去1樓睇一睇。好啦，首先嚟到第一間套房。咁都係有足夠嘅位置放到雙人床啦，呢度呢，亦都可以放到一個大衣櫃，而左手邊呢，就係個主人套廁啦，咁係做咗企缸嘅。好啦，跟住呢，我哋去睇埋另一間套房，同樣啦，呢間套房都係放到一個雙人床，咁呢，仲會有一個位置呢，可以俾你放到一張書台。而同樣地呢，亦都係有一個獨立嘅套廁嘅喎。好啦，咁啱先呢，就帶大家睇咗一間2房啦，而家呢，就帶大家睇一間3層嘅3房 house 啦。咁呢，佢個 plot number 就係101啦，而佢個室內面積呢係有880尺嘅，售價呢就係只需要38萬英鎊嘅啫。而預計完工嘅時間呢，今年嘅8月至到9月嘅。咁同樣地啦，如果你係想買呢一層 house 嚟到收租嘅話呢，咁預計咧呢間 house 每個月嘅租金係有1700鎊嘅，而個租金回報率呢都係有5.4%。跟住我哋就去 Master Plan 嗰度呢睇下呢間 house 嘅位置啦。好，咁呢個呢就係101嘅位置啦。咁佢個顏色就係呢間紅色嘅 house， 呢邊淺綠色嘅呢就係個花園。而佢呢個花園嘅朝向呢，都係向東南嘅，所以朝向係非常之唔錯啦。而呢車位嘅話呢，就係呢2個啦。好，咁睇完 Master Plan 之後呢，我哋而家就去睇一睇個 show house 咯。而家呢，就嚟帶大家睇一睇呢間3房嘅 show house 啦。好，首先一入到嚟呢，右邊呢就係一個緊廚啦。跟住我哋嚟到走廊呢。左手邊呢度呢係有個 storage space 嘅，而右邊呢就係一個客廁啦。繼續向前行呢，就係我哋嘅客廳。咁客廳個空間呢亦都係非常之四正正啦。咁我哋可以通過呢一棟門呢，就出到去我哋嘅後花園啦。跟住呢，我哋就想去1樓睇一睇。首先我哋嚟到左邊就係第一間客房，面積都相當充足啦，放到一個大嘅雙人床，亦都可以放到床頭櫃嘅。呢一邊呢，就係我哋入場嘅衣櫃啦。好，跟住我哋向前行呢，呢邊就係我哋個客廁啦。咁客廁呢，就係做咗一個浴缸嘅喎。我哋再向前行呢，就係我哋第2間客房啦。好，跟住呢，我哋就上去2樓咯。嚟到2樓呢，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咁放到一張大嘅雙人床啦，2個床頭櫃。呢邊呢，仲有位置可以放一張書台或者梳妝台嘅。而呢邊亦都預留咗位置呢，係俾你做一個入場嘅衣櫃。
好啦，咁當然啦，呢度呢就係個主人套廁啦。主人套廁呢就係做咗一個企缸嘅。好啦，咁啱先呢就同大家睇咗一個3層嘅3房啦。咁大家如果係比較 prefer 就係2層嘅3房呢，就可以睇一睇呢個 Plot 63啦。咁佢係一個3房半獨立 house 啦，面積呢，室內面積係有864尺嘅，售價呢就係405000。呢間 house 咧就已經完咗工噶啦，可以隨時入住。而呢一間 house 咧，預計呢個租金咧係有1800磅一個月嘅，租金回報率咧係有5.3%。如果大家咧係對於呢間 house 有興趣，又想咧攞翻呢份資料去到睇一睇呢，就記得 WhatsApp 同我哋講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一睇呢一間 house 喺 Master Plan 裏邊嘅位置啦。咁就係呢一間深綠色嘅 house 就係 Plot 63啦。呢一度呢，就係個花園啦，淺綠色嘅位置。咁個朝向呢個花園其實係向南嘅，而個車位呢，就係呢一度啦，會有2個車位。好，咁睇完呢個 Master Plan 之後呢，我哋而家即刻呢去睇一睇個 show house。好啦，咁而家呢就嚟到呢一間3房嘅 show house 啦。咁呢度就係大門啦。咁一入嚟呢，左手邊就係一個客廁。咁客廁呢都係有窗嘅喎。跟住呢，我哋右手邊呢就係廚房。咁呢邊呢就係有足夠嘅位置呢，俾你放一張4人嘅餐台嘅。好啦，跟住呢，我哋去客廳睇一睇。咁大家有冇發現呢？其實呢一個客廳呢，係比啱先帶大家睇嗰個3層嘅3房呢，係要更加大嘅。呢度可以放一個 L 型嘅 sofa 啦。而呢邊呢，就係通到去我哋個後花園啦。好啦，一上到嚟1樓呢，首先呢，我哋向前呢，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啦，有充足個位置放到雙人床，可以放到2個床頭櫃嘅。呢邊呢亦都預留咗位置呢，俾你放一個衣櫃。左邊就係我哋嘅主人套廁啦。咁佢係做咗一個企缸嘅。好，跟住我哋主人套房嘅右手邊就係我哋嘅第一個客房啦，都係四正正啦。同埋呢個呢，都係做咗一個凹位俾你放一個衣櫃嘅喎。好啦。跟住我哋往前行呢，就係我哋個客廁啦。咁客廁係有窗嘅，同埋做咗一個浴缸。最後我哋就嚟睇埋個第2個客房啦。咁呢個客房係大啲嘅，有可以放到一張雙人床、2個床頭櫃。呢邊呢，門後邊呢，亦都係做咗一個凹位俾你放一個入場衣櫃嘅。咁最後呢，就同大家睇一間4房嘅 house 啦。咁就係 Plot 131啦。個室內面積呢係有1120尺嘅，售價呢講緊只需要45萬磅嘅啫。而如果你係想出租呢個物業嘅話呢，個租金預計呢每個月都有2000磅，而個租金回報率呢係有5.3% 嘅。好啦，咁跟住我哋呢，就去 Master Plan 嗰度呢睇下佢喺個位置喺邊啦。咁就係呢一間啦，粉藍色呢一間131嘅，淺綠色個位置就係個花園啦。而呢邊呢，就會有2個車位嘅。好啦，咁而家呢，就即刻帶大家睇一睇呢一間4房 show house 啦。咁一入到嚟大門隔離呢，就會有一個客廁嘅。咁客廁嘅對面呢，就係我哋嘅廚房。咁廚房都係做咗一個 U 型嘅設計。咁呢邊呢，可以放到一個6人嘅餐台。跟住呢，我哋就去睇一睇個客廳啦。客廳嘅面積亦都係非常之充足啦。跟住呢，我哋呢就上1樓睇一睇啦。左手邊就係我哋第一個客房啦。咁呢度個佈局就係做咗一個書房啦。咁當然你亦都可以將佢改造成一個睡房嘅。好啦。呢度呢就係第2個客房啦，面積呢係會比較大一啲嘅，放到一個雙人床，有充足個位置放到2個床頭櫃。呢邊呢亦都可以放一個衣櫃嘅。跟住呢，呢度呢就係第3個客房，
面積同頭先嗰個客房都相若嘅，放到衣櫃、床頭櫃同埋呢一個雙人床。呢邊呢就係個客廁啦，咁客廁呢就係做咗浴缸啦，同埋都係有窗嘅。最後呢，我哋就去睇埋個主人房啦。呢邊呢係有位置放到一個入場衣櫃，同埋呢邊呢都係有啲空間嘅喎。咁當然啦，主人房呢就會有一個獨立嘅套廁啦。咁呢邊呢係做咗一個企缸嘅。好啦，咁多謝大家呢收睇呢一段關於 White House Park 嘅影片。如果呢大家對於呢頭先所講嘅 houses 係有興趣嘅話呢，不妨呢可以即刻聯絡我哋 Imperial Dragon 啦。下次見。